銀主盤發白房系列嚟到第5集啦，今次嚟到元朗錦田，由新鴻基打造嘅 Park YOHO 啊，Park YOHO 其實2015年開始陸續咁入伙啦。今次咧，我哋帶大家睇一個特色嘅銀主盤，但係上單位之前咧，都係例牌，同大家講下交通同埋配套。先講交通啦，其實 Park YOHO本身咧都有巴士去翻呢個元朗嘅西鐵站同埋形點商場。另外有2部嘅綠色小巴可以去翻呢個元朗西鐵站同埋錦上路西鐵站嘅。而呢度咧 Park YOHO 亦都係將來嘅北環線嘅落腳點。講完交通啦，講下配套先。其實 Park YOHO 咧自帶 Park Circle 嘅商場嘅，裏邊啊會有屈臣氏、759亞順屋、Fusion 嘅超市啦。同埋啲便利店，同埋最緊要嘅就係中原地產呢度都會有嘅。咁啊買嘢食嘢咧非常之方便㗎。簡單講完交通配套，我哋而家即刻上單位睇下個特色單位係點特色法。Go！ OK， 上到嚟銀主盤嘅單位啦。咁啊呢個咧就係2A 座嘅高層 A 單位啊，實用面積1047尺，3房套房加個人套房，仲有個雜物房喺個樓梯底添。咁啊其實呢個雜物房可以擺單車或者係做個鞋櫃，啲鞋擺入去都冇問題嘅。呢條樓梯咧就轉頭嘅內置樓梯上天台。咁我哋最尾先睇，我哋睇咗個廚房先。嗱呢個廚房咧個門就拆咗㗎啦。咁啊都係啲明火煮食啊，鏡面嘅櫃啦，不過就唔算話太殘，打理下或者轉嗰啲門咧都可以用得翻嘅。咁啊呢度可以容納到2至3個人啦。咁啊洗衣機啊、微波蒸焗爐都有晒啦，不過洗衣機唔係雪櫃咧就冇咗。咁啊廚房入邊咧仲有個工人套房嘅。嗱呢個套房咧，其實工人啊絕對係瞓到啊，夠晒長，仲有個廁所，咁就唔需要經過客廁咁樣用你個客廁嘅廁所啦，工人。咁啊呢度咧，咁啊原業主嗰陣時黐咗啲鏡喺度，有啲肉圈啊。咁啊，我哋睇咗個飯廳同客廳添。咁啊飯廳其實係呢個位置可以擺到8人或者6人嘅餐台，絕對冇問題嘅。咁啊客廳咁啊呢度擺個電視啦，擺個 L 型嘅梳化咧就絕對冇問題嘅。咁我哋量一量個樓底先，唔好成日都係咁樣啦，好唔好？快啲好唔好？呢個樓底2.6米啊，實際係2.6米。咁啊個長度咧，去到個飯廳位置係幾多啊？7.6啊，而呢度嘅闊度啊都有3.7米嘅，都算好闊嘅。咁咧個景觀咧就可以睇埋佢。呢度咧我哋就唔叫露台，我哋叫平台啦，有65尺嘅雙趟門嘅設計啊，非常之通風啊。而家秋涼嘅話就唔需要開冷氣啦。咁啊景觀咧呢邊就向東，可以遠望到山景啦。咁啊其實嗱老實講啦，有得住 Park YOHO嘅話過嚟睇咧，唔中意電纜嘅。咁啊呢度立過去咧，淨係左手少少遠少少咧會有啲電纜。咁啊呢啲地啊，咁啊右手邊嗰個地盤咧係將來個北環線啊捐地底咁樣穿過去嘅工程嚟嘅。咁啊轉頭個站個出口喺邊度咧？暫時都未知，咁啊遲啲再會公佈。咁啊睇完飯廳同客廳啊，我哋參觀埋個客廁先。咁啊開翻個燈先，冇燈啊。咁啊呢個客廁咧，嗱眼見又冇乜漏水啦，鏡櫃嗰啲全部喺晒度。呢度咧就浴缸嘅設計嘅，咁啊唔使話太大裝修話打過晒咁樣，簡單咧執一執佢都冇問題嘅。咁咧呢度咧就非常之得意嘅。嗱呢間細房咁啊，從一落地玻璃做咗個地櫃，佢可能係一個活動室或者玩嘅地方啦，拆咗對門好鬼搞笑。咁啊呢度又做咗地櫃，可以收納下嘢啦，或者係做翻張床都絕對冇問題嘅。咁啊到第2間房啦，嗱呢間房咧咁啊骨子啲啦，對門啊有翻喺度。咁啊做咗張雙人床，3邊落床就掹㗎啦。但係細房嚟講，做到咁嘅床，有埋個衣櫃梳妝台咧，其實都唔錯嘅。咁啊到主人嘅套房啦，嗱我哋睇咗衣帽間先。嗱主人套房咧，呢度有個衣帽間嘅，咁啊 L 型啦，男主人女主人咧嘅衫都夠擺嘅。咁啊廁所咧，都 keep 得幾好。咁啊一個乾濕分離啊，廁所有窗有浴缸有企缸添。咁啊鏡櫃嗰啲咧都保持得唔錯嘅，又唔係話超級殘爛散嗰隻。咁啊入到嚟咁啊呢度就唔需要做衣櫃啦，有衣帽間啊嘛。仲有個氣窗，落地玻璃。呢張床咧
應該都有6尺咁滯㗎啦。咁啊做咗個地櫃，可以擺下樓下擺下被咁樣。咁啊呢度咧房間同埋飯廳嗰啲都睇完，我哋上埋個內置樓梯天台睇埋佢。上到嚟最後天台啦，咁啊呢個天台實用面積788尺啊，咁啊內置樓梯呢度管理費幾多咧？例如5蚊到啦，咁啊特色單位始終份數高少少，但係呢個銀主盤咧就唔連車位，如果正常Park-YOHO嘅車位咧4500蚊一個月，如果買嘅話咧160萬啦，咁啊呢個單位幾多錢啊？銀主話俾我聽，呢個單位咧1070萬。如果中意Park-YOHO環境舒舒服服嘅話咧，其實呢個都唔錯嘅。咁啊呢條片咧就呢度完啦，下次見，拜拜。關注加點讚，賣樓唔使煩。